一個景打晒一大片啦，樓下呢就係我哋嘅中山公園啦。食完晚飯呢就可以落嚟散散步啦。好多街坊就肯定會關心啦，單價係幾多呢？ Coco 令你心思思。新中式嘅元朗小區一期呢就今年年底收樓噶啦，咁二期呢就係明年嘅6月份收樓啦。佢嘅物業呢就係人行物業啦，7米1嘅橫廳，你中唔中意啊？我哋而家喺呢個戶型呢就係163平方嘅4房2廳3衛啦。咁我哋行入嚟呢就係半開放式嘅 U 型廚房，3件套呢都係老闆品牌嚟噶，精裝交付啊！咁全屋嘅中央空調呢都係大金品牌嚟噶。樓下呢就有私人會所啦，健身房、瑜伽房、游泳池都可以免費提供俾各位街坊使用。行翻入嚟呢邊呢有2間房係俾到噶，一間係你嘅辦公房，右邊呢就係你嘅客房啦。咁咧佢係動區同靜區係分開噶，咁自己揸車去到人工島呢，就係僅僅嘅25分鐘啊！行過嚟左手邊呢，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啦，大大嘅衣帽間啦，仲有放低我哋嘅1.8米嘅3邊落床位，睇住好靚嘅山景噶。行過去對面呢，哇！呢間房呢，我都唔知啊。你有冇留個位俾我啊？我好中意呢間房，睇住呢個景觀，簡直就係無敵啊！各位街坊，如果你對呢套間位咧感興趣嘅，快啲下面留言揾 Coco 啊！揾到 Coco，驚喜不斷啊！我哋下期再見。